呢個真係我近年食過最足料同最好食嘅盤菜，一定要推介俾大家。話說之前試過花姐榴蓮嘅榴蓮月餅啦，已經好中意啦 ，feel 到佢哋嘅團隊對出品嘅認真啦，見到佢哋竟然推出盤菜啊，咁我趁住之前冬至啦就訂咗個同屋企人一齊食。講真，我收到嘅時候真係嚇親啊！我訂呢個係8至10人嘅大盤菜啦，價錢2000蚊都唔使，但佢滿到成座山咁啊，好似隨時會生嚟傾瀉。佢會有一袋瑤柱鮑魚汁，輕輕開個窿咁倒晒落去，冚翻個錫紙蓋，用中細火焗佢20分鐘，咁就食得噶啦。夠鐘食得啦，等我嚟逐一介紹下佢入面有啲咩材料啊！有大大隻花膠筒、吉品乾包，唔係罐頭包嚟嘅，超大隻虎蝦，啲肉好爽同彈牙。呢個炆腩仔不得了啊！我食咗勁多嚿，好似唔使錢咁多嘅發菜。啲冬菇簡直係冬菇扒，超厚，大隻得嚟啦，又腍身又滑。仲有遼參、鴨腳、瑤柱、鹹雞等等，太足料啦！我哋要用個碟移開面頭嗰陣先，唔係真係會生嚟傾瀉。下邊仲有蘿蔔、炆鴨同埋呢個黃金枝竹啊，超索汁，同埋佢係用長洲大魚蛋嘅，好彈牙。炆豬手又係勁入味啊！食得出每樣嘢都係分開用心製作，連小朋友都話好味啊！食到咁上下有位就放翻頭先夾起咗嗰啲花膠海參落去，輕輕烚翻熱佢已經超好食。當我以為數齊嘅時候，仲有蓮藕、芋頭、豬皮，仲有菜啊，好似食極都有咁啊！不過真係樣樣都好食。最後我哋都食剩咁多，第二日仲可以食多餐。比較起同價位嘅盤菜，佢真心高質同足料。因為我食完真係好中意啊，所以我特登同花姐拗咗個全港獨家優惠俾大家。如果嚟緊新年你都想試下花姐榴蓮嘅足料盤菜嘅話呢，喺下面留言盤菜，我 DM 我嘅獨家優惠碼俾你。